今日3萬蚊就帶你睇一套上車4房嘅單位啊，而且咧總價先70零萬。咁嗱，我哋呢個小區門口啦，咁個大氣，咁個靚仔，一排過去咧都係我哋嘅商業步行街嚟嘅。以後落樓咧就可以消費、買嘢、買餸，全部都喺度啦。嗱，呢個我哋又會大堂，而且咧兩邊都分咗，有業主先可以入嘅，到時做翻個人面識別先可以通過呢個大門。咁入到嚟啦，就係我哋小區環境啦。夠唔夠靚仔？呢度只係我哋部分嘅園林啫，咁我哋再上去睇下我哋現樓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嚟到我哋實體嘅樣板間啦。嗱，先睇我哋呢個陽台。嗱，陽台夠唔夠靚仔？成個陽台咧都有成9米左右嘅長度。咁呢個套單位咧108平方，做咗個4房單位，而且就係橫廳設計，兩邊咧通風採光非常之好啊。而且咧入到嚟嗱，電子鎖門啊都同你做好啦。呢邊入戶下櫃，我哋第一個房啦。係咪長輩房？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到時會有個推拉門嘅，你可以做開放式、做封閉式都係可以。而且咧上下吊櫃好多嘢都同你做好晒啦。風圍乾濕分離。呢邊第二個房咁嗱，成個客廳開間啊都非常之好啊。咁依家我哋個玻璃咧就封住咗嘅，咁以後咧就睇我哋嘅園區都非常舒服。咁第三個房啦，都有埋飄台，飄台係唔計面積嘅，成套單位70零萬，首期只需3個就可以上車。咁我哋主人房都係照樣有個飄台睇園區。咁呢度做咗個衣帽間，入邊就係我哋透房啦。咁樣嘅單位，你覺得夠唔夠靚仔呢？點個頭像。